啊？你對得住你老豆咩？你對得住你老母咩？你對得住我哋祖國嘅下一代咩？你唔春耕，你點收鳩啊？唔係，對唔住啊，對唔住，收鳩多得出嚟噶喎，我死啦我！我同我妹係親親嘅兩姊妹嚟嘅。親生。我同佢咧，多謝用戶44嘅你。我同佢係同父異母嘅親姊妹嚟嘅。哦，係咁樣嘅。咁我阿媽就喺我3歲嗰陣時就走咗，即係落咗去下面噶啦。咁我老豆就係我4歲嗰陣時幫我揾咗個號碼翻嚟。我細個嗰陣時啊，我嫲嫲就教我一定要聽我嗰個心嚟嘅嗰個媽咪佢講個嘢，一定要聽佢嘅話，咁樣啊媽咪先會愛我，咁同我講。咁收尾我阿妹同埋細佬就係佢生嘅。你知唔知啊？自從佢生咗細佬同埋細妹之後，我嗰啲日子啊，一直都過得小心翼翼咁樣噶，因為我好驚啊！我好驚我個生嘅嗰個媽媽唔中意我，唔愛我啊！睇得明白。所以我細妹同埋我細佬出咗世之後，我就一直喺度養住佢哋，一直喺度包容住佢哋。我以為我做好屋企嗰啲家頭細務，幫我阿爸阿媽佢哋做家務，讀好書。然之後幫阿媽帶好個細佬，帶好個細妹，然之後我媽就會好錫我。然之後我細佬同埋細妹仲有阿爸都會好錫好愛我。但係咧，事實上唔係咁樣嘅。我嫲嫲仲喺度嗰陣時咧，我阿爸同埋我阿媽的而且確都係愛我嘅，而且我同細佬細妹相處得亦都好好。但係自從我上到高中之後，我阿妹讀到初中，嗰啲大細超就出咗嚟。我讀書好叻女，我次次考試啊，我都係班級前5名噶。咁真係讀書幾叻噶喎！而且當我讀到高2嗰陣時，我媽就同我講，佢話阿婷婷啊，屋企嗰啲生活壓力好大啊。咁啦，你就算係讀完高3之後啊，你一係出去揾份工嚟做啦，打份工啦咁講。佢嗌我讀完高3啊，就唔使去讀書啦，因為屋企家庭條件唔好啊嘛。好，我應承咗，我唔讀。我讀完高3之後咧，我就出去做嘢，我就要將我每個月做嘢嗰份工資寄翻去俾佢。即係你每個月打工，你仲要寄工資翻去俾你媽咪嘅以前。係。但係咁都好正常啫，因為我哋嗰代人啊，我哋80嘅，我唔知道你你90嘅話，我聽你啲聲音。係。80、90嘅，我唔知道你幾多零啊？你80定係90嘅？90。你90嘅，我哋係80後嘅，我哋都會寄錢啦，寄錢翻去屋企啦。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嗰個年代嘅人會唔會出嚟做嘢嘅？都要寄家用翻去嘅咧？嗱，咁你繼續講啊！我同你講啦，我讀完書出嚟咧，我就做嘢。但係你知唔知啊，小圓姐姐，我妹啊同埋細佬讀書好差好差，特別係我妹啊，佢連個高中佢都考唔到啊。咁我媽咧就嗌佢去讀技校。咁佢讀到第2年嗰陣時，佢就喺出面識咗個男仔，佢就唔想去讀書。然之後我媽咧就嗌佢要讀完先得嘅。我當時啊，我見佢咁樣啊，我細妹讀書咁差，都要嗌佢讀完書啊，我心入面嗰啲感覺真係好難受噶。即係你讀書好，你覺得佢讀書咁差都嗌佢讀書，所以你覺得唔公平係咪？係啊。但係咧，我嗰陣時係咁樣同我自己講嘅，我話我屋企有困難啊，冇辦法支持唔到咁多人讀書，所以我後嚟我都釋懷咗，我都算咗。咁收尾係可能當時條件問題咧，唔係話父母偏心咧。我覺得係父母偏心。
你覺得係父母偏心係咪？嗱，你穩定一下情緒啊，係咪真係父母偏心啊？你哋覺得咁樣？你哋嘅生活之中咧，有冇遇到過好似呢個姐姐仔咁樣嘅例子啦？好似生活咁樣啦，我哋生活環境冇辦法可以改變噶嘛，因為父母俾到我哋嘅就係咁樣，係咪？但係咧，如果我哋係多子家庭嘅，一碗水好難端得平。有人話正經啲講啦，點正經啲講咧？當你傾瀉晒內心世界嗰啲不被人知嘅東西出嚟嘅委屈出嚟嘅時候，你係咪真係忍得住唔流起你嘅眼淚咧？你就當你自己鼻敏感啊，鼻塞啊，你繼續講啊。咁收尾我畢咗業之後，我就識咗我老公。雖然話佢生得麻麻地，唔係幾好睇，但係咧佢對我好好噶。咁我一開始識佢咧，佢同佢都係做嗰啲五金業務嘅，嗰啲業務生意噶，有業務嘅嘛。咁後嚟咧，我就同佢喺埋一齊。結咗婚之後咧，佢阿爸阿媽就俾咗100銀紙我哋兩個，我哋兩個咧就開咗一間五金店。咁我哋嗰啲五金店你都知啦，因為起屋人多啊嘛，所以賣嘅嘢多，生意都幾好噶。哦，係你哋起啊？我哋開五間店。哦，咁家庭條件即係生活環境都幾好噶，你而家係我哋生意幾好，所以咧我哋生活環境都幾可以嘅。我哋連送貨司機嘅話，我哋一共請咗5個人。哦，咁都做得幾大噶。如果五金店請到5個人嘅話，大佬。因為要送工地嗰啲貨啊嘛，所以我要請人先可以收。而且我本身我自己身體有少少問題，我細個嗰陣時，我就即係話開始嚟 M 嗰陣時，我就已經有少少月經不調噶。哦，明白明白。我同我老公想要翻個 BB， 所以咧我就要調理身體，本嚟準備去做嗰個試管嘅。咁你都知啦，如果我要去做嗰啲咩試咩管嘅話，我就要去休養好自己嘅身體啊嘛。啊，應該會吧，應該要調理吧。如果做呢啲嘢嘅，要食好多藥啦，同埋要打要檢好多查啦。係。咁所以咧，我就有好多時間唔喺鋪頭入面嘅，而且嗰陣時我老公對我亦都幾好，冇咩唔同。但係咧喺舊年8月份嗰陣時，我同我老公出去食飯啊嘛，咁我就攞我老公個手機去埋單。你知唔知我喺手機入面嗰個微信入面見到好大好多嗰啲不雅嘅照片啊，同埋佢好多嗰啲勁抽好勁爆嘅嗰啲曖昧信息，你知唔知啊？點樣好曖昧嘅信息咧？我同你講，入面嗰啲內容簡直可以顛覆你嘅想象啊！我講一細部分，我講一細部分嗰啲內容俾你聽啊！你知即係嗰個女人啊，可以賤格到啊，光天化日之下就係着條裙啊，下邊啊就係着條裙啊，你明唔明白咩意思啊？我大概就明啦，你唔好講，我大概就明啦。但係咧，直播間嗰啲人明唔明啊？即係話咧，你可以見到晒你細妹個妹，係唔係啊？直播間嗰啲人唔明，嗰啲閪佬就明，啲靚女就唔明。唔使多解釋啦，如果佢哋唔明嘅話咧，我明就得啦，唔使講俾佢哋知。凡係鹹濕佬咧都會明，佢應該係封咗啦，死火啦。有人話新年流流講埋晒啲鹹濕嘢，你唔講呢啲鹹濕嘢，咁到咗年底嘅話，你點收穫啊？啊，而家春耕啦，準備秋收噶啦，你唔想秋收咩？啊，你耕你都唔生，你耕你都唔耕，咁到年底邊有收穫啊？啊，你對得住你老豆咩？你對得住你老母咩？你對得住我哋祖國嘅下一代咩？你唔春耕，你點收鳩啊？唔係，對唔住啊，對唔住，收鳩答得出嚟噶喎，我死啦我，對唔住，唔好意思，你放我落去啊！我幫你攞一陣，真係陰公咯，收，對唔住啊我，真係咁都噏得出嚟。做乜咁鹹濕嘅？突然之間嗰啲閪佬搞到我，哦，唔好意思啊，有個電話入嚟啊，唔好意思啊，唔緊要，
咁我咪同你講咗，佢影嗰啲相啊，淨係着住條裙影啊。你小心啲講啊，因為咧我哋呢度咧好容易封咗你嘅。哦。仲有啊，你知唔知個女人賤格到點樣啊？佢仲錄音啊，錄音佢嗰啲叫聲啊，俾我老公聽啊！你知唔知啊？佢錄音啊，錄音佢嗰啲叫聲啊，俾我老公聽啊！佢就係想諗住啊，咁樣吊住我老公胃口啊！然之後啊，佢就等我老公啊剪嗰啲1314啊，剪銀紙俾佢啊！真係有轉喎。有啊。然之後剪咗之後咧，佢就即刻影佢嗰啲相俾我老公睇，然之後就話麼麼噠咁樣講埋嗰啲嘢啊！我明啦，因為我哋直播間咧好多契哥都中意呢味嘢嘅。我想講啊，但係咧我又唔想講得咁直白，我真係有少少驚啊，驚你影響你個號，仲驚突然之間我又話我都驚啊！所以咧呢啲忽略估計咧，就咪忽略講啦，就唔好講俾直播間嗰啲鹹濕佬驚啦。你講俾我知先得啦，如果唔係嘅話，影響使用啊。好，你知唔知啊？仲有更加過分噶，就係佢雙十一嗰陣時，叫我老公啊幫佢買咗一支啊，即係你哋講嘅嗰啲電動牙刷嗰啲嘢啊。你講牙刷得啦。好，佢然之後咧，佢就用嗰啲牙刷啊，整俾我老公睇啊，刷自己棚牙。係啊。咁真係幾賤格噶，你個妹刷牙都刷俾人哋睇。然之後啊，佢刷完之後，我老公即時剪咗1萬蚊俾佢啊。咁你老公夠抵死噶啦喎，你老公都夠抵死，夠邊個又唔佔佢乜嘢喎？佢乜嘢？我當時我見到之後，我眼都大晒，我成個人真係好震驚噶，所以咧，我嗰陣時我都仲記得將佢嗰啲轉賬記錄同埋聊天記錄，我全部都留低咗，我截咗圖留咗證據啊！你全部截晒？係。你咪話真係噶喎？如果咁樣嘅話，咁佢都死做得出嘅，你個老母？唔係你個妹啊，對唔住啊！細妹啊！我嗰陣時，我睇見呢啲內容，我成個人啊喺度打晒冷震啊，震咗又震嗰隻，我真係唔相信我自己嘅阿妹同埋我老公啊，會做出咁樣咁知狗不如嘅嘢嚟啊！佢真係比狗仲要賤，比豬仲要亂啊！我覺得係。仲有啊，你知唔知嗰對狗男女仲背住我做啲乜嘢啊？你講。佢哋喺我哋間鋪頭入面啊！我哋間鋪頭入，我見佢哋聊天記錄，見到佢哋兩個居然趁夜晚黑冇人喺鋪頭嗰陣時關咗門，佢哋兩個死咗翻去五金店入面啊，關咗攝像頭喺嗰度搞啊！你話佢哋兩個賤唔賤啊？佢係翻咗去關埋個攝像頭，咁你點知啊？你睇啲記錄知嘅定係點樣知啊？我係睇佢手機嗰啲記錄知嘅。犀利喎！如果係咁樣嘅話咧，係極品嚟嘅喎。所以我抌啊，我唔拆穿佢哋啊，我抌咗20幾日，我又買咗嗰啲好細嘅微型嗰啲攝像頭翻嚟，24小時無死角咁照住成間鋪，成間每個角落，我等咗20幾日，我終於等到啦。咁佢真係唔蠢嘅喎，如果咁樣嘅，呢個姐姐啊。佢哋唔蠢噶，真係唔蠢噶，但係咧佢哋唔知道。係你都唔蠢啊！梗係啦，我等咗20幾日啊，我亦都終於等到咗啊！嗰個狗男女啊，佢忍唔住啊，佢哋又翻咗去嗰度搞啊！你知唔知佢搞就算啦，佢嗌嗰啲聲音啊，嗰啲畫面，我全部都有晒證據喺度噶，所以。但係咧，我冇得穿佢哋啊！我一直喺度扮到咩事都冇啊！然之後咧，我就喺隔離嗰度旁敲側擊我老公，我就問我老公，我話老公啊，近排有冇做啲乜嘢對唔住我嘅事啊？我就喺度諗住我老公。即係你想佢坦白係咪啊？係。你係想佢坦白啊？我想佢同我坦白。你想原諒佢？我覺得佢同我坦白，佢心入面都係有我嘅。佢心入邊有你，但係你而家你哋兩姊妹做埋親戚，親上加親嘅喎。嗱，我唔係話妖言惑眾喎。所以我都算啦，
佢既然冇坦白啊嘛，而且我老公啊完完全全冇想坦白嗰個意思啊，佢就喺度話我啊，佢話我無理取鬧啊，然之後就喺1月26號，我哋店嗰啲人。哦，唔係啊，我嘅意思即係話咧，佢一直都係好似裝作冇嘢事發生咁樣嘅，你問佢都冇嘅。係，佢就話我無理取鬧，佢話係咪我得閒一滯冇嘢諗埋晒嗰啲嘢？我明白啦。然之後咧，就喺1月26號，我哋店嗰啲人個個都放假啊嘛，咁放完假之後，我哋都會有嗰個晚上聚餐嘅。你知唔？嗰兩個狗男女啊，竟然趁食完飯之後啊，佢偷偷翻咗五金店入面啊，佢喺嗰度搞嘢啊！我見到之後咧，因為我住個地方啊，離我哋鋪頭唔遠噶，我就即刻叫兩個隔離屋啊去幫我啊！我話幫我過去，我話當時我就係咁講嘅，我同佢哋講，我話我哋鋪頭嗰度出咗事啊，我老公喺嗰度攞嘢跌親咗啊，我扶唔到我老公啊，你哋兩個去幫我扶下。你係專登咁講嘅係咪？係，然之後我就帶住我兩個隔離屋去到，打開個門，你知唔知啊？嗰對狗男女搞到我衫都未着好啊！我個妹啊，仲匿咗入廁所嗰度啊！你話佢抵唔抵打？你話佢抵唔抵死啊？我同你講係呢件，夠唔夠勁爆啊？勁啊勁啊，真係勁啊，真係勁喎！真係勁喎！如果咁樣嘅話，你係咪叫你個妹上嚟啊？如果係咁樣嘅，佢願意上嚟咩？佢夠膽上嚟咩？我叫咗佢噶，佢願唔願意啊？佢願意啊！你知唔知啊？我當時我知道之後，即係大家睇見之後，我老公就翻咗嚟同我跪低，向我認錯。但係啊，我唔想就咁放過佢哋啊！仲有呢件事啊，我爸我媽啊，一個你不如叫佢上嚟先啦。如果佢願意上嚟嘅，佢係咪上嚟啊？好，佢應該喺下面聽住噶。李楚欣，我知你喺下面。唔好講個名出嚟啊！你上嚟啊！冇人連麥嘅問題係。佢肯定喺下面嘅，我已經嗌咗佢過嚟噶，佢唔過嚟，呢件事我同佢永遠都喺度嘈住晒，我唔會放過佢。咁你而家你會放過佢咩？如果佢連上嚟嘅，我哋都唔會放過佢，我要搞到全世界都知啊！如果佢唔上嚟嘅話咧，我就將佢嗰啲嘢，全部嘢我發到網上面去，我等你。咁樣會違法噶喎。我冇所謂啊，既然佢不仁我不義咯，佢做7日我做15咯。你等等，喂，係咪你啊？呢個靚女。佢啦。喂。佢啦。係我又點啊？我都話咗，我知道我自己做錯咗。咁你等我講完先。你講啊，你講。你聽人講完先啦，你聽人講完先啦。我嗰個姊妹啊，佢仲希望我啊同我老公離婚啊。姐姐啊，你點解要希望人哋分手嘅啊？我都話咗啦，我知道我自己做錯咗。咁啊，你係咪想逼死我先甘心咧？我逼死你？我邊度想逼死你啊？你知唔知啊？小圓姐姐，我真係好崩潰啊！我做咗咁多嘢，我付出咗咁多，我阿爸阿媽仲要我大度少少噶。而家咧，我最即係你父母都知道呢件事啦，全部知道晒啊！而家我最痛苦係咩嘢咧？嗰個賤女人啊，我個賤妹啊，佢有咗啊！點解你要有 BB 啊？下邊呢個姐姐，你係咪想夾硬逼走你家姐啊？你係咪想上位啊？你講完未啊？到我講咗未啊？如果你下一陣到你自己講晒嘅話，咁你講得啦，我唔使講啦。咁我問你啦，你願唔願意傾啊？你連得上嚟，你肯定想傾一下噶啦，係咪啊，姐姐？你有咩苦衷啊？或者有咩見解啊？吓？我同你講，我同你講啊，我唔想咁噶。咁我依家係有咗啊嘛。咁點解你要有咗啊？你唔知道呢個家庭係你大家姐嘅咩？你點解要有咗啊？我想問你。我知道啊。咁佢都知道我離咗婚一個人噶啦。咁你離咗婚一個人，點解你要走埋家姐嗰邊呢？呢個世界上啲男人瓜晒咩？
事情唔發生都已經發生咗。咁點解你要佢發生咧？你有咩目的咧？我開始我冇咩目的㗎，你聽我講先好冇？開始嗰陣時咧，我想創業，因為我離咗婚，我一個人咩都冇㗎啦。我想創業，然後咧我問我家姐可婷，我話我想問佢借翻啲銀紙，幫下我。當時啊，佢唔理我啊嘛，佢有銀紙啊，佢唔肯幫我啊。咁你父母冇錢嘅咩？你身邊嘅朋友冇錢嘅咩？係咪一定要借錢俾你咧？咁佢有咁嘅能力㗎嘛？係咪先啊？我又唔係話借咗唔還，佢當時佢有條件啊，佢唔肯幫我啊嘛。咁所以我咪抵咗我間屋咯。我抵咗我間屋啊，貸咗10萬蚊啊。講真嗰句啊，做人家姐啊，係咪應該要幫下個細妹啊？我又唔係話佢又唔係話佢好困難，佢有都唔肯幫我喎，你知唔知啊？結果啊，整到我要去抵押我間屋啊，先貸咗10萬蚊啊！咁你咪發咗達啦，做呢啲大生意。我發咗咩達啊？結果我俾人困咗啊！咁你俾人困咗，如果你家姐如果當時借咗俾你嘅，佢咪咁咪嗰10萬蚊啊一樣俾人困啊？我係嗰啲冇咩貸俾人困咗啊，困到搞到我啊壓力好大啊！咁我冇辦法啊嘛，我咪去搵佢老公咯。咁呢個你搵佢老公做咩啊？我叫佢老公借翻啲銀紙俾我啊嘛，我問我家姐問楚婷佢唔肯借啊嘛，咁我冇辦法。我依家我樓又壓咗，銀紙又俾人呃咗，我咩都冇噶啦。我唔揾佢啊，我唔揾我姐夫啊，我揾邊個啊？係咪先啊？因為佢條件好啊嘛。即係你覺得你姐夫會偷偷瞞住你家姐幫你？你係咪咁樣嘅心態？佢瞞唔瞞我唔理佢咯，反正咧作為親人，我同佢開口，佢話晒我都叫佢姐夫啦。我諗住佢肯定會幫我噶。你個心態係咁樣啊？姊妹啊，但係佢都唔肯幫我。然後咧，我開聲叫我姐夫嗰陣時，我姐夫佢就願意幫我啦。但係咧，佢就同我提咗一個要求。你講。佢就話叫我要陪佢。我有聊天記錄喺度噶。其實嗰啲視頻都係佢要求我拍噶。你唔好出聲字啊！你唔好出聲字啊！阿 Sam 哥啊，你講兩句啊！你咪聾噶？我顛覆我三觀咯。你會唔會要求人哋咁樣拍阿 Sam 哥？如果你借俾我嘅？啊？冇嘢啦，算啦。你認為我係似咁有品味嘅男人咩？咁算啦，咁算啦。咁你講啊？咁你講啊？呢啲講真嗰句唔怪得我噶，係因為佢自己平時冇情趣啫嘛，係因為我家姐即係令到我姐夫佢好壓抑，然後佢想得喺呢方面得到釋放。咁所以當時我真係冇計啊！我同你講，你點冇計啫？你哋講下，作為一旁人啊，如果我講嘅話，我又驚瘋啊！姐姐，第一，你話你家姐唔借俾你，你怪你家姐。咁你家姐其實都有先見之明，驚住你俾人呃，所以佢唔借俾你，你自己要攣個頭落去，你冇辦法。第二，一間屋壓10萬蚊，算個咩啫？但係我窮啊，你知唔知啊？我啱係你有咩？窮係你有咩？就係得到可以憑住你出色嘅騷養去勾引你姐。你錯啦 ，Sam 哥，窮就可以將隻腳擘開。唔係，我係窮，我都係佢細妹，而且佢有銀紙啊，都唔認到自己錯喺邊度啊！姐姐，我邊個有銀紙都好啦，你個死佬 Sam 啊，佢有銀紙啊！小遠 L 佢轉緊啲物業俾佢都死佢骨濕孤寒都唔轉喎。我只不過係問佢借啫嘛，佢成百幾萬咁多啊！我問佢借10萬蚊喺度，亞洲都唔肯啊！憑咩借俾你啊？借就因為佢係我家姐咯，因為我哋係一家人咯。佢細妹，你俾咗乜嘢俾佢？係家姐又要俾你噶啦？
你一頭家人哋一頭家，咁咩叫人哋做手啲錢足天跌啊？落嚟㗎。咁咩叫做手足啊？憑我媽養大佢咯，憑佢係啊你養媽養大佢，你媽有困難，佢可以幫你媽，但係你冇養大佢，明唔明？點解你唔翻去問你阿媽攞嘅？手足啊嘛，佢自己孝就肯定係孝大家啦，兄弟姊妹有困難嘅時候啦，扶一下噶啦。姐姐，我想問你，你嘅所你朋作所為，友幾多人？連自己錯喺邊你都唔好好同個家姐認錯，仲講埋一大堆理由，你自己真係我講嗰就係事實啊嘛，我係問佢借，我又唔係問嗱你佢攞，收聲先而且我有銀紙之後會還翻俾佢噶。咁你有銀紙，咁你依家等於抵押驚屋，你有銀紙，你咪可以贖翻驚屋，就一樣嘅道理啫，姐姐。而且我同你講，你唔使話問我媽嗰啲事，我覺得我哋姊妹可以幫幫襯襯，嗰啲係姊妹情分。而且我細佬就準備都要結婚噶啦，我媽都要幫我細佬諗埋嗰啲唔事啦，係係，咪先？姐姐，我想講你冇扯到咁遠先，依家係你嘅事就係你嘅事，你冇扯到咁遠。第一，第二，